我從來未試過拖條女出街，人哋會覺得佢醜樣。哇！我唔夠佢答呢一樣嘢啊，食撚咗幾撚都無知少女。如果呢條撲街有實力，真係玩撚晒㗎啦。好彩有實力嗰個係我咋。歡迎嚟到我哋呢個第一集嘅呢個聚住講啦。咁我係 Hellfire 人啦，我係 Anthony 啊。係啦。咁我哋我都未介紹，我叫四海 Hello。我哋有啊，我哋有啊，你係啦。咁我哋咧就係今次就好係啦，好開心我哋可以請到我哋最近呢一個全城矚目啦，一個熱話一場拳賽嘅嘉賓就係四海。好啦。咁四海介紹下自己先咯，又係。Hello 大家好，我叫羅祖勝全。大家熟我嘅人叫我四海，唔熟我嘅人會叫我 Jackson。好啦，咁其實我哋個聚住講係點樣玩法咧？就係、首先我哋有個輪盤嘅，咁我哋咧就交俾我哋嘅嘉賓四海啦，咁就會轉呢個輪盤啦。咁有唔同嘅酒啦，咁我哋呢個聚住講咧就係要飲晒啲酒就為之講完晒成個聚住講啦。咁我哋就會不斷訪問你，會問啲問題啊咁樣。咁咧就交俾我哋嘅嘉賓四海轉呢個輪盤，決定我哋今日飲幾多酒啦。OK，即係你哋唔飲嘅。我哋飲一齊啊！咁咧係嗱，譬如呢度幾多杯酒咁樣，跟住幾多個杯，係啦。咁譬如呢度18 shot，咁咧就係我哋3個人加埋係啊飲18 shot。哦。四海係中意飲咩酒咧？18 shot 嚟講，飲白蘭地 OK 嘅。白蘭地。啊 OK，咁我哋就飲18 shot 白蘭地出嚟。係啦，跟住就白蘭地啦。 OK。OK， 好，咁啊，開始之前飲翻 shot 先啦。飲翻 shot 先咯嚟啊！喂，揀啲最少嘅先。嚟飲杯。幾多 shot 會醉咧？你覺得？如果呢只嚟講，白蘭地咧，白蘭地我係冇咁易醉嘅。嚇，我飲啤酒，飲vodka，飲乜嘢酒咧都好易醉，唯獨是白蘭地嗯，同埋紅酒好啲。好啲嘅。因為我酒量好差，我酒量好差。因為我哋上次拍片嗰陣時咧，以為你我就係啊！我醉咗。醉咗嘅，OK。喂，咁我哋開始啦呢邊酒，咁我哋呢一個訪問我哋會主要就係分3 part 咁樣講嘅。咁首先咧第一 part 就可能問下四海你嘅一啲嘅細個開始啦，你嘅背景啊、成長環境啊咁樣嘅。咁第二 part 咧就會去到開始講你一個成為一個拳手嘅一個職業生涯啊嗰啲咁嘅，中間點點滴滴咁樣。你播 YouTube 定係播？都會播埋 YouTube 㗎，都會播埋 YouTube。因為好長喎，應該。係啦，跟住第3 part 咧就會講翻呢個全城矚目嘅最近呢場比賽啦，咁同埋一啲嘅可能四海嘅後續咁樣。 OK。係啦，咁我哋開始第一 part 先啦。咁其實就係四海嘅由細開始啊，細個咁樣。咁其實係咯，其實點解你叫四海嘅咧？四海係我之前嘅拳館嘅師傅改嘅，因為我17歲嗰陣時已經去咗大陸有集訓啦。嗰陣時我係散打嘅香港港隊啦，咁我就去咗大陸集訓。之後咧就好即係到處朋友都識，我儲咗半年錢，特登買張機票去越南去揾操拳識嘅女仔啦。係啦，咁嗰陣時師傅就話：咦，你真係四海之內皆兄弟喎，點啊？當然嗰度都有男仔嘅，係啦，咁就不如叫四海啦。就叫四海啦。因為本身咧要改啲綽號啊，改成嘅。咁又有轟炸機，又笑面虎，又山東虎，我覺得好靚，即係 hello，我叫轟炸機咁樣。即係我係覺得唔得咯，即係介紹唔到咯。咁四海呢個名咧，我又覺得咦，湖四海。我覺得四海呢個名又好聽，又霸氣少少，就叫四海啦。 OK，跟住個名就咁樣嚟啦。係啊。咁我哋知道四海呢個名點樣嚟啦。咁我哋又問下，其實你細個開始係點解接觸到呢個拳擊或者呢啲武術咧？因為以我所知，其實你即係個成長環境可能由天水圍開始長大啦。咁但係喺呢個年代，其實天水圍係即係俾人污名化咗係一個悲情嘅城市嚟嘅，即係拍戲都有啦。以前即係天水圍的日與夜啊，天水圍嘅夜與霧啊、圍城啊嗰啲咁樣，好多啲咁嘅戲。咁其實點解會係咪因為嗰度咁樣
咁樣環境或者點樣，就會開始令到你有啲咩嘢或者點樣接觸到武術咧？其實點解我會接觸咧？因為嗰陣時我係肥仔，俾人蝦啦。嗯我叫你見到我呢啲煙頭辣，俾人攞支中戒，煙頭辣。哇！呢啲唔知喎。總之呢個黑黑地嘅印咧，啊，你知唔知點嚟㗎？唔唔知。知我止汗劑，攞止汗劑啊，哦，噴咁噴噴，噴我大學玩過，噴一直噴咧就會凍傷啊嘛。凍傷。咁呢個黑色嘅人咧就凍傷嘅，係啊。跟住佢話：咦，聽講咁樣去凍傷，揾四個，唔係揾羅祖星試下先，啊！揾嗰條肥仔試下先，啊咁樣就噴我咯。嗰陣時就蝦你。咁就係蝦我嘅。咁細個啱開始蝦我嘅時候咧，我就屌你老母夠薑隻抽啊！一群人打我，冇隻抽呢啲嘢嘅，成班人打冇㗎，係啦。好似而家啲短片咁樣。係啦，冇咩錯。咁之後就成日都俾人蝦啦，咁我就唔想俾人蝦。啊咁同埋嗰陣時嘅我係青春期啊嘛，啊邊個都想青春期嘅時候拍下拖㗎啦，係咪先？啊係咁都冇女仔中意。啊！我聽過最多嘅一句説話咧，就係你好好，但我哋唔適合。點解我好好？點解你又唔適合咧？點解咧？因為你肥咯。點解唔揀我啊？係啦，唔揀我。咁之後就係因為我覺得所有原因都係因為我肥。啊！我最記得有一次咧，我去燒嘢食，唔知學校組織啦，即係中一、中二、中三都撈埋一齊㗎啦。嗯我叉完隻雞翼，我坐喺度燒。突然間咧，有個女仔都幾靚女嘅，坐咗喺隔離。咁人哋都冇咩，唔會有啲咩諗法，淨係呢度有個位坐喺度㗎嘛。對面有條仔，佢話唔係啊，話你同個肥仔坐，即係條女走咗喎。哇！你唔好走啦，你直接講翻佢，我都冇諗住同佢坐得好啲，你走喎。咁嗰陣時嘅我咧就匿咗，就即刻去咗啲公廁度喊。哇！真係好撚傷心喎！我度屌你老母，我肥啫，我關你撚事咩？之後就好撚傷心。之後咧，再加上又俾人蝦，又溝唔到女，咁啊有機緣巧合嘅情況下咧，我阿媽咧佢個閨蜜個老公咧就開拳館嘅，就喺佛山開拳館。啊！咁我嗰陣時咧，一到聖誕節咧，或者超過3日假期嘅節日咧，我就一定會去佛山操館嘅。啊！操咗大概半年啦，我就好想操，我就喺香港揾咗間拳館操館，就喺鐵庫操館啦。鐵庫係啊，我嗰陣時好搞笑㗎，因為細個係乜嘢都唔知啊嘛。嗯。咁我喺佛山操嘅時候咧，係操3分鐘休息個 round，操足1個鐘，之後先開始做其他sit up 啊。嗯。咁之後咧，我一打電話過去，嗰陣時真係年少無知啊！我話喂，呢度係咪學拳嘅？學啲咩拳嘅？呢度操泰拳嘅。我想問下咧，呢度係點操㗎？上到嚟咧就埋下衫，先熱下身，教練就會帶你點樣做動作上啊。哦，我操咗3分鐘一個彎啊！你哋嗰度操唔操到啊？跟到係好撚冇情商嘅對立，因為細個嘅我咧係真係好戇鳩嘅，因為上到去啲師傅之後同我講翻呢條肥仔咩料啊點係啦，就咁樣上咗去操館啦，就開始咗我嘅打拳嘅生涯啦，就咁樣。咁其實都關媽事㗎喎，即係阿媽嗰邊。都關阿媽事嘅，阿媽佢都話，其實嗰陣時嘅肥咧已經導致到令到我覺得好多人都開始嫌棄我。我阿媽都成日及我，佢話：你睇人哋行路見到有人都避一避嘅，你直頭避都唔避，由得人哋撞，我唔想避啊！咁惡嘅。係真唔係惡，係懶啊！係肥仔唔想喐啊！我行過去，你避得開我避啊！我唔想避，我要喐我都攰啊！真係好攰。咁我以前肥仔嘅時候咧，未操拳之前，我係星期5放學一定直接去通頂。星期5通頂，星期6通頂，之後星期日就唔通啦，就玩到4、5點翻屋企瞓覺啦。一定係咁樣樣，一定要打機，好中意打機，好中意打嗰啲咩 CS 啊，嗰個年代啊 CS 啊，成個 CSO 啊嘛。係啊。咁之後打咗拳之後咧，就迷上咗啦，直頭連網吧都唔入，咁大轉變。我係覺得嘥我時間，因為嗰陣時嘅我咧係極度想減肥。我嗰陣時個心咧係我唔再想俾人蝦，我要溝女啊！我要有女朋友啊！每一拳都有力啊！每一拳都有力，每一拳都為咗溝女。嗰陣時打沙包嘅時候咧，即係操拳一定有堅持唔住嘅時候啦。我就諗住，屌你老母蝦我啦！屌你老母蝦我啦！俾我溝啦！屌你老母行撚開啊嘛！話我肥仔啊嗱，就係咁樣操拳操翻嚟嘅。
嗰陣時操拳嘅時候咧，一定係暑假啲時間、寒假啲時間係最多時間㗎嘛，好辛苦。因為嗰度真係一日操3次，朝頭早操一次，晏晝操一次，夜晚再操一次，係職業嘅操練，跟住啲職業嘅人操。咁我嗰陣時係覺得點解個個放假，爹哋媽咪都帶佢去玩，我要喺呢度受苦。我就哇攰撚到啊，去廁所喊啊！喊完之後咧，抹乾眼淚出嚟繼續操，繼續操，繼續操咯，就係咁爆樣，就係咁樣樣。所以嗰陣時嘅毅力咧係極度之強。我15歲操拳，我操到16歲，大概就到17歲嘅時候咧，我就同人講，我一定要18歲做香港拳王，因為18歲先可以參加成年人嘅比賽啊嘛。我一定要18歲做拳王，即係個心咧係好撚強。即係嗰陣時淨係得個目標，就係咁樣啦。係啦，因為我有目標，網吧嗰啲嘢我係唔會睇。嗰陣時係就即刻放棄晒啦。放棄晒，因為我有目標就放棄晒所有嗰啲不良嘅嘢啦。咁你覺得即係阿媽嗰方面，咁其實你覺得佢喺你拳擊或者點，其實佢算係一個即係阿媽咪係算係一個慈母啊，定係即係佢對於你嚟講係咯，即係佢嘅角色，佢喺屋企。佢啱開始咧，係定係好嚴厲啊？咁樣佢啱開始咧，佢就係佢嚴厲啊，係咁樣樣嘅。細個嘅時候咧，因為我爹哋媽咪係離婚嘅嘛，啱開始跟老豆，後來我老豆有 cancer 啦，即係冇辦法翻工啦，就養唔到我啦，咁我就跟我媽咪啦。咁跟我媽咪嘅時候咧，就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佢養我噶嘛，去到12歲左右咧，我先跟佢。咁佢當我好似僆仔咁管，我嗰陣時細個又叛逆，即係反叛期啊嘛。佢話10點鐘你仲唔瞓覺？我瞓乜嘢瞓啫？10點鐘我中意幾時瞓咪幾時瞓咯。哇！我嗰陣時即係嗰個反叛期咧，我好憎我阿媽嘅。一定有嘅。你煩乜嘢啫？你係啊！我幾點瞓啫嘛？我4點鐘瞓，我老豆都未話啦。我2點鐘我同我老豆出去食啲宵夜都係咁食㗎啦。你10點鐘瞓乜嘢覺啫？即係嗰陣時咧，即係我肥仔啊嘛。總之佢想攞個衣架打我，我直頭捉撚住佢隻手，攞個衣架扭撚斷。就咁扭佢啦！你打我唔痛，你打。即係我唔會打我媽嘅，但我捉住佢隻手就話俾你知，我大隻㗎啦，我肥仔我大個咗啦，你打我係冇撚用㗎啦。即係嗰陣時係叛逆期啊，真係好憎我阿媽。我心諗我終於知道我老豆點解同你離婚。細個真係完全係唔識諗嘅，即係嗰個細個係腦筍都未生埋。講真心嘅係唔會理解屋企人嘅，直至到大個咗，即係去到其實24、5歲嗰陣時咧，突然間有一日咧見到阿媽居然戴咗老花，嗰一刻咧就知道好重感受啦，就覺得阿媽老咗啦，即係由細到大咧都覺得阿媽一直都係咁靚嘅，阿媽一直都好後生嘅，阿媽揾錢會唔揾咯，即係從來都唔會心痛佢嘅。直至到25歲左右啦，第一次見到佢戴老花嗰刻就覺得，咦，佢老咗嘅，就嗰刻就開始先冇咁叛逆咯。25歲先冇，23、4歲先冇咁叛逆，係啊。但係我18歲開始已經冇問佢攞錢㗎啦。咁其實你打拳又好細個開始打拳啦，咁你媽咪咧都有推介你去打拳啊，因為佢係。咁其實佢究竟支唔支持你行打拳呢條路咧？減肥好支持嘅，直至到我開始打比賽咧，佢次次都喺下邊又喊苦又喊忽，即係佢就想我打到香港拳王嘅時候咧，好似20歲左右啦，過咗2年咧，佢同我講：阿仔，你不如做教練啦，不如唔好打拳啦。我就發脾氣，我就好撚發脾氣，我就好撚嬲，因為我窮啊嘛。打拳係我唯一一個可以跨越階層嘅嘢，即係其實講真心嘅，你幾千萬都好，1個億身家都好，嗰啲有錢嘅有錢人、富豪級係唔會睇得起你㗎。你有錢有撚用咩？但係你打拳嘅運動員唔同喎。係嘅。我做香港拳王，幾多老細、幾多個億身家、幾多富豪都仰慕你。哦，呢條僆仔掂。但係你揾得1、2個億嘅做偏門嘅撈家，講真心，富豪係睇唔起你嘅。你唔係有錢係有用嘅，講真心。所以我知道打拳係唯一一個可以令我跨越階層嘅嘢。你仲叫我唔好打？
你叫我做教練，佢驚你受傷係嘛？我驚我受傷，我知。因為但係我嬲嘅點係我咁窮啦，你都已經窮㗎啦，你仲唔俾我改下命？你仲要我做教練？我個仔做咩啊？即係我嗰陣時燥嘅原因係咁樣樣咯。但係始終你打拳，即係而家呢一代就係個個阿爸媽都係叫啲仔女可能求其書畫嗰啲啦，即係藝術啊、音樂啊咁樣，即係你可能打拳佢講係打交啦，跟住可能翻到屋企又要傷晒喎，咁樣一定好心痛噶嘛。即係其實我覺得做樣樣嘢咧都一定係有佢嘅損傷嘅，任何一樣運動。打拳係皮外傷，你見到嘅，其他嘢都會扭親膝頭哥，會成日都係傷。你出去做生意，飲酒應酬都係傷，即係唔代表你做生意就唔傷。做生意傷佢係入邊嘅五臟腑，係咪先？我嗰陣時，我同我阿媽講，我操拳傷咁咪點樣樣啫？你叫我做教練，打死成世工啊！我唔係話睇唔起教練，我係想做富豪。我唔係想淨係做一個月揾10零萬嘅，即係我有個目標喺度。我唔係睇唔起，我就係覺得我呢一世人，我唔想再窮，我想體驗下有錢人嘅生活。係啦，你10零萬一個月係咪有錢？我覺得正常生活冇問題嘅，但揸唔到跑車啊嘛，溝女都需要跑車啊，冇咁樣開啊嘛，係咪先？即係人係個男人都好想體驗下嘅。你話嗱，講真心嘅，啲有錢嘅人。話自己唔中意揸車冇問題嘅，唔中意揸跑車冇問題嘅。但係你揾10零萬一個月，你同我講你唔想揸跑車，屌啲跑車坐得好撚硬唔舒服，你含柒啦！即係我嗰陣時聽好多人咁樣講，到我揸跑車嘅時候，你又未後過嚟，喂，試下借部車俾我揸下。即係個心態係咁樣嘅，即係我有錢揸得起車，我唔揸。同埋我買唔到呢架車，我話我唔想揸係兩回事咯。係嘅，買完擺喺度都好啊。係啊，咁可能你由一開始18歲啦，跟住慢慢去到20歲啊，職業打拳啊開始去到。咁其實你之前有冇做過唔同嘅工作咧？即係喺打職業拳手之前。有細個送外賣啊。即係呢啲係自己俾錢嗰啲啦。咁之後咧，去做紮鐵，或者人哋打個電話過嚟，有個工啊，臨時今日6嚿水1日啊，去唔去啊？我見到個 story 喎，話想有車推啊嘛。有車推係啊，有車推，即係嗰陣時細個，咁本身冇錢，一日有600蚊已經係好多㗎啦。係啊，即係呢啲係筍工嚟嘅，突然間多6嚿水。以前嘅600又唔同而家嘅600，而家即係都翻過好多唔同種類嘅工。係啊，你覺得嗰段時間對你之後打拳嘅人生有咩影響咧？你會唔會有幫助，或者即係可能會唔會因為你嗰段時間，所以你打拳上面會更加去努力？我唔想翻嗰啲工啦，所以我要更加去往上面去推咧。嗰陣時又冇咁諗，因為我一直都係咁樣諗嘅，一直我都知道打工我一定冇可能打工冇出頭，即係係我都一定係打拳㗎啦。嗱，你睇同邊個打工啦？同邊個打工啦？你話我做李嘉誠秘書，打寫細工都得啫。但係你如果就眼見我可以選擇嘅，就做教練、做保鏢，係咪做司機？咁呢啲打工嘅真係講真心嘅，我覺得好難咯，係等咯，你等咩啫？有冇學到啲或者每一個行業其實有鍛鍊到你咁 tough 咧，或者可能講真心嘅，呢個位所有嘅工作咧，都係我應該要去翻嘅，先磨練到我而家有咁樣嘅成就啊、歷練啊。係啦，冇錯。點解咧？我先講，我去澳門嗰陣時，我係19年嘅時候，我膝頭哥傷咗啊嘛。醫生同我講呢世都打唔到拳啦。係啊。我就翻到大陸自己開咗2間嗰啲麻辣小海鮮，一到疫情執晒、蝕晒。之後咧冇錢啦，咁唯有係去澳門做啲老細司機啦。做司機嘅嗰1年2年，我成長到太多啦。點解咧？因為個老細會成日都屌鳩我。佢點樣屌我？但係我諗翻起啊，佢屌得啱。係教你嗰種。佢唔係教我直屌啊！直屌嘅。直屌，但係咧，我覺得嚴師出高徒啊嘛。咁事實都啱嘅。我由細到大咧，
我唔係跟死一個教練嘅，我覺得呢個教練教唔緊掂我嘢咧，冇咁教唔掂我嘢咧，我就轉教練㗎啦。就我唔會話我唔要你，唔會嘅，我會去其他地方多操啲，去唔同身上學，即係學每種唔同嘅技術。係啦，冇錯，因為我知道我想打咁樣嘅比賽，我睇到你教我嘅嘢去到咁樣樣，我認為你教我嘅嘢去唔到嗰度，咁我就揾啲嗰度嘅拳手跟嗰度嘅拳手操咯。係啦，嗰個 level 嘅，嗰個 level 嘅拳手，因為你跟得啲咩人，就人以群分，物以類聚，即係啲人成日都話：喂，四海黐住啲老細啫嘛，你咪撚玩啊！人哋之所以係老細有錢人，你覺得你想黐就黐㗎？係咪先？你冇呢個資格，人哋唔欣賞你，你冇呢個條件，人哋點會俾你黐啊？人哋咪傻㗎嘛！好多人都會黐埋去啦，咁黐埋會俾你黐埋咯。係啦，點解唔俾你黐，俾我黐先？係咪先？唔好講黐唔黐咁樣難聽。我哋首先人哋點解要同我做朋友，唔同你做朋友？就咁樣樣，係啊。人哋有錢人點會 care 我啲錢啊？唔會㗎嘛。我喺啲有錢人面前，我就係個窮閪。人哋根本就唔係睇錢，越係有錢人嘅，越係有錢嘅有錢人咧，講真心嘅，佢就係睇你個人，正唔正格，人格，你個人 OK 先同你做朋友。你如果係揾得幾千萬嘅，就算你揾幾個億都好啦，你個人唔啱傾，人哋如果過百億嘅老細係唔會睬你嘅。都真係可能點頭之交嗰啲。點頭之交咯，係啊。喂，我哋飲多咗先啦。哦。我哋仲有12 shot 喎，飲埋啲 shot。喂 ，feel，交俾我哋嘅同事，喂 feel 到飲多幾 shot 就會醉啦，已經係。未有 feel 噶嘛？有。未有 feel 噶嘛？咁一下子就嚟。咁剩翻4 shot 都 OK 啦。冇問題。每人4 shot 啫，每人4 shot 啫。OK，我哋而家就開始講下，咁講完屋企嘅可能成長或者點樣啦，就講下可能到你變咗你嘅即係拳手一個職業拳手啦，去到即係你打拳成為你嘅事業啦，開始啦。跟住其實你由10年開始，即係就接觸到泰拳啦，跟住變咗做呢個全職嘅拳手。係啦，咁其實係點解會無啦啦有呢個轉變，就係變到真係要做一個職業拳手？嗰下嗰個衝擊係咩咧？就係真係窮，即係你覺得打拳就係一定要啦。因為本身你可能有其他 choice 㗎嘛，即係可能。首先啊，我一定唔係一個讀到書嘅人㗎啦，我知嘅。咁我讀到中3咧，我唔讀㗎啦。之後咧，啲人同我講你點樣一技之長，或者你有個教練牌，我去到 VTC 啊，去讀體育嗰啲嘢啦。讀咗半年1年，我又冇讀啦，就嗱聲去操拳啦。因為我知道你讀完大學，一街都大學生啦，係咪先？憑乜嘢我讀完大學我就揾到錢啊？係咪先？做人我覺得唔係話你有學識有幾多，我覺得你必須有一技之長咯。你就算你係裝修嘅，你做咗全行最叻，咁啲人都會揾你裝修啦，係咪先？起碼我一技之長，我餓唔死，但係我有個大學文憑有撚用啊！周街都係啦，周街佢都要出去打工㗎。我憑乜嘢？我大學文憑我就一定揾到錢，因為我知道呢個概率好低啊。所以我唔選擇呢個路線，我選擇呢個路線，我覺得起碼我打拳本身就勤力啲，我就可以打得喎。我做香港最好打有幾難啫？我18歲攞拳王啦，我再打出去一定係可以打出一片天，我就選擇咗打拳 keep 住打落去啦。即係嗰時就覺得，即係呢樣嘢已經見到少少出路，即係見到係有潛質去做咯，係啊！即係好似我嗰陣時17歲先第一次拍拖，嗰個女仔初戀啦，佢19歲啦，佢嗰陣時做倫敦金，佢同我講，佢話你可唔可以暑假嘅時候咧，你去返下工啊？點？我當時冇及佢嘅，但我內心咁樣痛咗下。我內心係咁樣諗嘅。我而家打工揾過一個月幾千蚊1-2萬有撚用啊！我呢個時間不如去操拳，係咪先？講真心嘅，因為我係由細到大咧，即係可能我會做錯事，但係基本上我嘅選擇嘅路線，我係用心好明確，我會分析清楚嘅。雖然你覺得我拍啲片好戇鳩，又或者你覺得我拍啲片好點，係唔明我嘅人先會咁樣諗，但係我做到而家。你哋明我點解咁樣做啦？係啦，就係我選，即係我揀嘅嘢咧，即係我睇中嘅嘢咧，基本上90人
基本上90%嘅概率都會中嘅。嗯，我猶豫緊，我就唔會落，係啦。我100% 一定要做，就90%都掂㗎啦。同埋100% 要做，跟住仲要再加100% 嘅努力。係啦，冇錯，努力係緊㗎啦。就去付出晒，就 all in 呢樣嘢啦，即係不成功變成仁咁樣。係啦，就推晒落去，就所以就打拳咁樣。係。咁其實你打過即係職業上面，你打過好多唔同嘅聯賽啦，係啦，即係有 K1 啊，有昆崙決啊，有香港拳擊會啊嗰啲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聯賽可能係最難打咧。嗱，最難打一定係昆崙決嗰陣時㗎啦。但係對每一個年紀嘅我嚟講咧，每一個賽事都好難打嘅。18歲嘅我嗰陣時嘅技術，香港冠軍賽，雖然依家我唔係個水平啦，當時嘅我都好難打。因為當時嘅我都係呢個水平啊嘛，都係咁樣競爭上去嗰度。係咪差唔多呢個水平嗰陣時啊？嗰陣時其實我高少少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香港大多數嘅人要翻工。嗰陣時讀書我就唔讀書啦，我就就推晒落去啦。我一定係勁過普通人嘅，因為佢哋仲要翻工。仲要翻工，係啦冇錯。所以而且我係18歲，你就算25歲壯年期都打唔過我㗎啦。你翻工你揾錢，係咪先？就係好多人問死我憑乜嘢？點解我憑乜嘢？我憑我放棄晒所有揾錢。我19歲就辭職唔做教練。你哋做唔做到？你哋可唔可以喺香港呢個咁現實嘅社會放棄揾錢去做自己興趣愛好？好多人做唔到。其實講真心嗰句，任何一個香港拳王，佢只要夠薑得㗎啦。佢試下放低唔揾錢4年，佢都一樣可以超越我。打拳就係一個努力就基本上冇問題嘅嘢運動嚟㗎，因為運動啊嘛，努力唔一定揾到錢，但係努力操拳一定有成果。一定有成果。你可唔可以放棄啊嘛？你放棄唔到，我放棄到喎。嗱，18歲嘅時候我咧同個人，我係一定係同齡人入邊我比較高光嚟，我已經係香港拳王啊嘛。但係當我去到25歲嘅時候，人哋18歲開始出嚟揾錢，人哋25歲嘅時候已經有咗7年嘅社會揾錢經驗。但係我仲係個運動員。我嗰陣時個戶口從來都未試過超過5萬蚊啊！25歲之前未試過啊！嗰陣時我操拳講真心嘅，我係22年嘅8月15、10月嗰陣時之前啦。我基本上我都係餐餐食雞蛋嘅，因為冇錢買肉食。全部都蛋，即係蛋。點解咧？因為做運動員一定要蛋白質一定要夠啊嘛。我如果食得夠嘅話，牛肉20蚊先咁細嚿咋。香港係，但係大陸都好唔到去邊咯。牛肉你最多咪20蚊咁多，係咪先？但係雞蛋唔同喎，我20蚊我買40隻喎，你明唔明啊？食死人啊！我一日食20零30隻雞蛋，即係我唔食肉嘅情況。你中意大食㗎嘛？你大食嘅，起碼我營養方面我足夠啊嘛。我嗰陣時就餐餐就番茄炒蛋、洋葱炒蛋、洋葱番茄炒蛋，全部都關蛋。我從我蛋炒洋葱。18歲，我從我19歲離開香港之後去大陸操拳，我餐餐都係呢個蛋炒嗰個蛋啦，係呢個蛋炒嗰個蛋啦，全部都係，除非有陣時出去食啦，時不時出去食咋。同埋嗰陣時拍拖真係好撚慘，即係個女仔跟住我，我要餐餐煮蛋俾佢食，我食乜佢食乜。真係好唔容易出去食飯咧，我真係將我碗入邊啲肉夾俾佢食咯。即係我係好珍惜，即係我好懷念嗰陣時個女朋友，同埋我覺得好對唔住佢。即係我揾到錢我都成日轉賬俾佢。我而家係啊，因為我而家都係好重感覺咧。係啦，而家仲有嗰種感覺就係我覺得我呢一世咧唔會再遇到呢個女仔呢種女仔咧，因為我以後只會更加有錢。我更加有錢，再遇到一個話乜嘢都唔要你嘅，好撚搞我。你好難唔識我喎！喺香港呢個社會，係，同埋冇可能佢去翻以前同你經歷過一樣嘢。係啦，冇錯，就算我分咗手，總之係好難去遇到咁樣嘅女仔，因為講真嘅，呢個女仔就算嚟你身邊，佢話我乜嘢都唔要你嘅，我肯陪你捱，肯陪你捱到過億身家。但係你都見到我而家呢個成就啦，你知道我以後一定會有咁樣嘅成就，同埋佢當時係唔知我以後會唔會有成就，係兩回事嚟㗎嘛。嗰陣時嘅愛先係真愛啦，係咪先？我真係我每次諗翻起咧，我每次出去食飯咧，我都要將我啲肉夾俾佢嘅時候咧，即係佢又夾翻俾我，即係大嚿啲嘅肉就讓俾佢，佢話：哎呀，你食多啲嗰啲
即係永遠都唔即係嗰種感覺就係係嗰種事係先會有喎。係啊，冇錯，再都唔會有啦。即係除非我以後有啲咩事突然間破產啊，真係冇撚晒錢再遇到啦。如果唔係，好難再遇到咯，我覺得。有冇聯絡咧？而家聯絡有聯絡，即係佢已經係因為太耐嘅感情啦，即係冇辦法去忘記佢，佢都關啊，係咯，佢都冇辦法去忘記我。但係咧，我哋基本上都唔傾偈。但係我每一次生日，即係生日快樂。我同你講，自從我揾到錢到依家啊，呢2年時間啦，冇任何一個女仔喺我生日嘅12點鐘同我講生日快樂，得佢。真係可想而知，我愛唔上任何一個人，都冇得比啦。你同佢都冇得比。你而家同我出去吃喝玩樂，我生日12點鐘你都唔 send 個生日快樂過嚟，係咪先？佢仲記得每一次12點都係即係分手呢幾年嚟，佢都係。即係我出事之後，佢都係第一個關心我，即係冇話第一個啦，佢都好撚關心我，係咪先？即係同嗰啲我出咗事之後開始懷疑我份人嘅嗰啲女仔。問我咩事啊？你問就已經有問題啦。食花生，你問就已經有問題啦。咩事？上網睇唔撚到咩事啊？仲問我咩事？即係嗰啲即係唔理點都好，要撐嗰啲就撐係啦，要撐嗰啲咧就已經係撐咗噶啦，唔使問咩事呢3個字。咩事？你問就已經懷疑。喺邊度？而家出嚟幫你咁樣。係啊。爭好遠啊！講得多得廢啊！係。OK 嘅。飲多酒先啦，飲多酒先咯。面下過去先，我哋一齊。真係。我3梳都唔幾少咯。其實係喎。有啲 feel 咯。我有啲 feel 我咯。冇錯，我冇感覺啫。真係咁飲得嘅。嗱，其實係咪扮唔飲得㗎咋？唔係，嗱，我飲 V 仔啊，準飲白蘭地啦。V 仔。我嘅酒量應該係喺1支半。1支半。1支半差唔多啦，1支半就差唔多啦。咁其實你好飲得喎。但係咧，但係我同你講，我飲啤酒。我聽我講，但係我同你講，我如果飲啤酒咧，藍妹，我如果飲啤酒嘅話，我藍妹半支。5支我就，藍妹5支我就瞓覺啦。兩支都唔掂。咩啦？2支都要嗌㗎啦。好撚多氣喎。睇人啦，如果佢靚女，我半支都唔掂嘅。原來係呢個問題喎！你飲一啖都唔關。如果佢生醜樣，我唔得，我唔可以醉。我繼續堅持落去。要打。我覺得而家冇 feel 啦，就因為隔離係兩個仔啦。係因為陣間有靚女等我，唔可以醉。又等你得唔得㗎？好多人等你。咁你頭先講到嗰個分輪橋係最難打。咁其實我都想問下，即係坊間對於你以前有一場比賽就係你打沙羅嗰場，其實係眾說紛紜個説法，即係有啲人又可能會覺得你贏，有啲人又點樣？咁其實好具爭議呢場比賽，其實你點樣睇咧？或者你嘅睇法點？對於呢場比賽，香港嘅裁判判我輸，首先佢哋係泰拳裁判啦，用泰拳嘅計分又好，泰拳嘅成，就算泰拳計分我都照夠贏啊！問泰國師傅我都照夠贏。首先殺戮狼咧係一個拳壇所有人嘅偶像，佢哋做裁判嘅時候咧就已經唔夠專業啦。你覺得呢個係偶像，就印象分俾多啲。其實講真心嗰句啊，我無論係分數、進攻同埋主動，我都係贏嘅。係啊，爭在未 KO 佢嘅咋。係啊，就係咁樣樣。啲裁判都會判佢贏，仲要話我輸。你哋個心其實佢個心已經睇住偶像好撚勁嘅狀態下咁樣同你打，佢已經40歲啦，佢已經印象分已經加咗好多嘅情況下去睇呢場比賽，你咪唔撚專業咯？乜撚嘢係裁判都唔撚公正叫裁判咩？嗱，我問當時嘅世界第一嘅現役拳手問邊個贏，佢都覺得係我贏。所有大陸崑崙拳嘅職業裁判都覺得我贏，就連台灣嘅同番薯打過小潘都問唔明點解唔判四海贏，喺香港主場居然判四海輸，仲要四海有優勢，呢啲咪柒咯啲裁判。咁你嗰場比賽完咗啦，咁其實
你冇問題。咁你啱啱都講到啦，即係可能泰國咁佢西有羅係偶像啦。咁喺你打拳入邊，有冇一個拳手係你嘅偶像或者你嘅指標咧？啱開始學拳嘅時候咧，就波球摩沙豆係我偶像啦。摩沙豆哇又靚仔又有型，係啦。波球真係好撚勁，因為連摩沙豆都打贏。嗱之後點解波球唔係我偶像咧？因為我見過佢2次，我揾佢影相，我有個 fans 就揾佢影相喎，係咁樣。哦！但嗰時你係已經係我有佢名號㗎。我同所有人講啊，波球呢個人嗱，可能有好多人崇拜波球，但係波球有一面咧，可能未必個個睇到，但係有啲人係睇到嘅，即係好似我呢啲當時嘅 fans 就係最底層嗰啲行埋去影相嗰啲咧，老細靚女有關係嘅，佢會影相啦。但係咧，啲 fans 就佢一望就知你係拳手嘅，仲要唔識嘅拳手咧，佢就有偏差。哇！屌你老母！我嗰時見撚到啊！火嚟啊！火都嚟啦！我當你偶像，你老母臭閪你咁撚樣嘅，你個人格閪撚到咁撚樣嘅，哇！我真係燥撚到啊！嗱，我第2次見佢嘅時候咧，喺泰國拳賽，有好多 fans 拳手，即係嗰啲伊朗仔啊，成日揾佢影相嘛。我遠處望住，我留意佢撚耐，因為我已經唔會再揾佢影相啦。我望住佢撚耐，佢又係咁樣樣，啲人佢之後佢望。算啦，嗱，依家我行出街都好多人揾我影相，我都知好撚攰嘅。我有陣時咧，我都明白佢嘅心態嘅。但係佢情商真係好撚低，就算明白你都唔會做出嚟噶嘛，係咪先？私底下就算啦。我真係好似點樣好撚急行緊嘅時候，我四個哥咪影咗相，我都好撚煩嘅。唔好意思，我有嘢做，我會咁樣樣嘅，係咪先？嗰啲嘢就好醉，我哋都逼你睇。冇錯，但係你唔可以喺公眾度屌你老母！哇！真係好撚乞人憎嗰陣時，即係嗰時打響咗名號未咧？我嗰陣時都未算紅㗎，即係香港雖然攞咗拳王嗱。佢雖然係大家偶像都好啦，佢都係我曾經嘅偶像啦。無可否認，佢真係好撚好打，好撚勁。佢對住啲老細都好撚 nice，對住啲靚女都好撚 nice。但係無可否認，佢對住啲乜撚嘢都唔係嘅拳手嘅時候咧，佢好撚閪，真係好撚閪。佢唔啱，佢唔啱。佢直頭唔啱啦。有冇事？佢而家激動咗啊！你知唔知？我當時係幾撚崇拜佢啊！哇，偶像啊！佢終於嚟香港機場打比賽啦！我同你講，所有拳王唔係淨係得佢一個㗎咋。佢嗰啲咩醒差啊，所有拳王咩燒殺狂啊，全部好 nice 嘅，全部講嘢都好陰聲細，好 nice 嘅。我次次影相揾嗰啲人影咧，佢都影嘅，冇人會拒絕嘅。可能佢真係太紅啦。佢太攰啊！太多人揾佢影相，太多人揾佢影相，但係你都唔可以咁撚閪㗎，啲情商都冇屌你老味。係嘅，要屌。係嘅。可惜佢聽唔明廣東話。如果唔係，你屌咗佢啦，係嘛？如果唔係要加個18個字嗰啲咁樣嘛。係啊，真係啊！但係我希望播球嘅 fans 咧都唔好話憎我成，我講事實，我講真相。你哋可以問下所有嘅拳手。大多數，也許有啲拳手佢真係有影相啦，但係好多部分嘅拳手一定試過揾佢影相，佢好撚閪面，一定有。我哋一定要事實㗎，我哋今日全部嘢都係事實嚟㗎嘛。係啊，全部都係事實嚟㗎嘛。點解咁多人 like 我嘅原因咧？就因為我真係講事實。唔係事實嗰啲嘢我唔講，係啦，又或者係事實，你問我唔答。但我講咗係啦，我講得出我聽嘅就係事實啦。我講得出就一定係事實。O K，係啊，經理嘅，飲翻杯先。係啊，我唔回應。唔回應，一係唔講，講就係真㗎啦。即係好似我都明白，我而家屬於一個講嘢就會有人聽嘅，屬於一個網絡有啲流量嘅人啦。所以我講嘢咧。我係絕對唔可以講錯嘢嘅，就好似番薯，人哋話佢強姦未成年少女，我從來都冇話佢強姦未成年少女。我仲要聽講，你好似有呢件咁嘅事喎。我希望各位網民幫我調查清楚，我從來都話聽講，冇話一定。
即係最緊要事實咯。事實咯，係咯我幫你揾翻個事實出嚟啊！跟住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本人啦，都有樣嘢好想知道，我相信觀眾都會想知嘅，就係因為我覺得以前嘅年代啦，可能拳擊呢個運動未去到咁興盛，所以我都想知道其實究竟一個職業嘅拳手佢嘅日常係點咧？職業拳手日常就係食飽、瞓飽、操就係咁樣樣。但係咧講真心嘅，我覺得職業拳手嘅生活咧係最撚得閒，最得閒。最撚得閒。點解？朝九晚五冇嘢做啦，溝女。真係嘅，真我啊！但係你係咁咋？淨係你咋？你百厭啊！我同你講，我以前20歲開始翻頭操拳啦，直至到24、25歲啦，所有師兄弟食飽瞓飽操完就打機。我從來唔中意打機，我覺得打機又嘥我時間。即係變咗溝女嗰個興趣。我溝女，喂，你打機、打飛機同埋溝女，屌閪，你覺得邊樣舒服啲啊？係咪先？講真心嗰句，你哋匿埋喺度打飛機，我出去屌緊閪啦，係咪先？但啲女正唔正啫？嗱，度啲女咧都有正嘅，但係咧，我覺得咧溝女係真係對我嘅成長人生係有幫助嘅。點解反而咧？溝女係哇，好撚有幫助。係咪勁過拳擊啊咁？嗱，又未到，又未到，又未到。樣樣嘢都成就咗依家嘅我，樣樣嘢加埋，工作經驗、打拳經驗同埋溝女經驗，係啦。我想聽溝女個 part 啫。溝女我都係想學呢 part 嘅。要學呢 part 呢 part。呢 part 我係知啦。嗱，學蔡瀾話齋，一定要練，但係醜嘅唔可以照殺，真係唔得嘅。我係有要求。點樣定義先醜嘅呢 part？起碼我覺得靚嘅，大家都會覺得靚。我從來未試過拖條女出街，人哋會覺得佢醜樣咯。就嗰啲唔拖啊嘛。醜嗰啲我唔嗱，以前嘅我咧好睇樣，依家反而爭少少啦，即係冇咁睇樣啦。依家我以前咧溝女嗰陣時咧就，哇嗰陣時未興嗰啲咩陌陌啊，或者興嗰啲咩積木啊嗰啲嘅，我每一日都靚唔靚？呢樣嘢咧就訓練到我依家嘅審美啦。我拍啲片出嚟一定係靚女啦，就算反應啊，見到邊個就即刻飛到。係啦，冇錯，打拳嗰個反應係左右，即時訓練咗我嘅審美啦。同埋咧，女朋友教識我好多嘢。女朋友教識我影相，屌你識唔識影相啊你？我呢個角度哦，咁導致到我而家中意影相拍片啦。OK， 女朋友中意 P 圖，有冇幫我 P 埋？我幫佢 P。你 P 得咁臭樣嘅，我學下你點 P 咁教下我。P 圖嘅嘅。梗係啦，我 P 圖好撚勁嘅。真嘅。梗係真㗎啦！你有冇見過我影嘅相先？我有，我日日都睇緊㗎。所有女仔，但係你要抹個 mon 咯，要抹個 mon 啊！嗱，抹個 mon 呢樣嘢咧，講真心嘅，其實咧係我特登嘅。點解咧？你有冇發現咧？你撳一撳係 like 緊㗎，撳一撳係 like 緊。唔係，我成日都想抹咗佢，你明唔明啊？撳一撳係 like 緊㗎。我成日都想抹咗佢，同埋咧啲嘢會令到大家都留意住呢樣嘢，係標誌性嚟。標誌性嚟嘅。我留意緊有邊日可以邊條片係到底冇咗。我等緊嗰條片啊，到底。再講翻溝女。好，講翻溝女先講。講翻正經嘢，講翻正經嘢。呢個最正經嘅。有冇錯先啊？講正經嘢。講真。俾水俾我，俾啲水俾我。講正經嘢有冇錯？其實佢咁樣講完，我係有考慮過踏上拳手嘅路數啊。全職溝女。係啊，全職溝女啊。因為嗱，首先，哇，我都要啊。每一個女仔咧，睇18初唔夠人，我哋要加少少啦，可能。首先，每一個女仔係啱啊。首先，每一個女仔咧都係一本書，真心嘅都係一本書。每一個女仔嗱，你有冇發現？你有冇發現咧？你同呢條女一齊咗，你好快地了解咗佢成個人生嘅心路歷程，一定㗎。係。要一齊咗。一齊咗，或者你溝緊佢嘅時候就了解緊㗎啦。你溝佢，你今日做咩啊？你中意食咩啊？你點啊？佢啲咩唔開心經歷同你講啊？你再幫分析啊？你再安慰佢啊？再同佢一齊之後，發現佢嘅所有習慣啊，佢單親家庭啊，或者點導致到佢依家點識啲咩啊？佢識嘅技能咧，你叻仔嘅你學識佢，你唔叻仔嘅你觀賞下咁樣咯。
打工咁樣喎，即係咩每一個女仔嗱，當然係咪有個套路係應用喺即係唔同嘅女仔嗰度嘅呢唔係，當然我溝女唔係為咗讀書啦，我係當然溝女係為咗靚啦，當時。打開本書或者打開。但係我溝得多女之後咧，我就發現呢個經歷就好似讀書咁，因為咧我唔中意讀書嘅，我睇到字咧我想瞓覺嘅，但係咧溝女咧嘅閱讀其實讀書係為咗多學識啊嘛，溝女一樣噶。你了解咗佢成個人生，即係好似你讀完呢本書，你就了解咗呢個作者嘅人生咁樣樣。你好快地充實咗好多嘢。我溝個有文化嘅，你做律師嘅，我就知道原來律師好難考嘅喎，要讀好多書，每一日要咪好多書。原來係啦，冇錯。解決咩 case 啊？係啦，冇錯。佢讀律師嘅女仔咧，係談吐或者係所有嘢，佢好有 EQ，個 IQ 地都俾分析晒。如果你有過一個律師嘅女朋友，你會發現。我同你嘈交，首先第一點你錯乜，第二點點，第三點點解決，所以導致到我而家要對佢點。哇！拗唔撚贏佢啊！即係拗唔撚贏佢，所以導致到依家我同全網 hater 開戰，我都唔會輸嘅，我絕對唔會。之前係有個律師嘅。係啊，係啊。首先你點，第二你點，有你行天下，你點撚樣同我鬥啊？係咪先？控方贏，打官司喎咁樣。係啊，因為。同埋學溝女咧係一個非常之增長情商嘅嘢，即係一個女仔，你同佢講啲乜會令到佢開心，講啲乜會令到佢唔開心，即係好似佢本身今日就着得麻麻地，佢問你覺得佢今日着靚唔靚？哇！點答？我覺得你係我見過最有個性嘅女仔。唔正面回應，唔正面回應。唔係佢會，我覺得講真心嘅，你好獨一無二。我未見過啲咁獨一，即係竟然咁樣同我着出街。唔可以咁樣講。你咁樣就暗串緊佢啦。你咁樣就暗串緊佢。你令到佢暗爽，唔係暗串。其實你咁樣係咪想去邊啊？唔係，千祈唔好話。你話講真心，我真係未見過好似你咁特別嘅女仔，真心嘅。我有咩特別咧？首先你靚，你唔靚我唔約你，只不過你衣着問題啫。你講咗啦。我真係未見過你又靚，即係你着衫風格又咁樣品味，真係未見過。講真，其他女仔全部着連衣裙啊，着黑絲啊，哇！你着你心動喎，你心動喎，即係要話俾佢知，你着衞衣係好獨特、好成嘅。但係咧，我又唔可以話俾佢知，我唔中意你。我唔係話我唔中意啲女仔着衞衣啊，我唔係，只不過當時個着衣風格我唔講啦，講咗佢可能知我串緊佢啊。就咁樣小心啲衞衣啊！所以唔係衞衣，我出嚟嗱講真心嘅，我唔中意女仔着黑絲。點解咧？我個人唔中意，我淨係中意啲運動 feel 嘅女仔。哦，即係唔係做運動 feel，係着衫運動咧，着衫運動褲，即係短啲背心嗰啲係嘛？唔係，着呢啲遮晒嘅，着條好大嘅喇叭褲，着個波鞋。我知啊，除衫嘅時候有反差。真係唔係，一定係唔係，真係好 casual。你着得好戰鬥格嗰啲女仔咧，我會覺得有目的性。我唔中意戰鬥格。真係唔中意戰鬥格。首先，我中意個女仔一定要身材正，除晒衫就係戰鬥格。你唔需要着到戰鬥格咯，係啊，你只需要着到呢種，我已經好中意嘅。講真心，死啦！嗱，我啱晒啦，原來係即係着得 casual 着波鞋啲女仔，我特別中意嘅。你唔好着成身。膚色有冇話要 sporty 啲嗰種咧？白。要白嘅，一定白。但係做運動你又要白，要室內運動喎。唔係，淨係室內運動啊！黑都冇問題。有啲女仔黑得好有個性，即係黑得好靚嘅。有啲女仔黑係覺得佢娘咗。但係有啲女仔黑咧就覺得哇好 ABC，好 ABC feel。咁嗰啲又冇問題喎，講女咯，屌講成日都冇問題。我哋都太有經驗啦，係嘛呢方面？我哋要學下呢方面。今日唔好咁講。睇嚟都要講下女啊，唔好講咁多女啦，我哋講翻啲
拳擊嘅先，第二集下一集講溝女，可以。淨係一個溝女課堂。溝女環節，溝女課堂。你有冇師傅嗰啲㗎？有冇啲偶像啊？跟邊開邊間溝女館㗎？其實講真心，溝女我又真係有嘅。江南第一心情，江南第一心情，我唔係我係崇拜佢身邊咁多靚女，同埋佢有啲段子，都係佢屬於我一個學習嘅人嚟嘅，都屬於，但係偶像嘅話，講真心，你先係啊！係啊，偶像啊！而家冇咁講，嗱講真心嘅，算啦，下集再講。女人係唔會介意揸咩顏色嘅快嚟㗎？都啱，係咪？都啱嘅。入杯先，入杯先。哇，咁多18 shot 㗎咯喎！但係未完啦，睇到有問啦，我哋加多版。好，我哋加多版。我8點鐘食飯，仲有2個鐘，唔記得。仲有2個鐘係啊，OK 嘅。我哋講唔到2個鐘啊。我講唔到，溝女就可以講2個鐘。繼續，下集溝女。好，下集溝女。下集講溝女。冇問題㗎，我都可以分享。其實我冇嘢分享，但我可以學嘢咯。我齋學咯。咁要換個。溝女方面渣啲，我哋再教。好。OK，咁啦，其實去到嗱拳擊，即係你個生涯上面啦，咁我哋大概都明白啦。咁我哋去到第3個話題咯，即係去到呢個全城熱話，即係個個都有討論啦。即係前排睇 IG 或者點樣，一係就睇 Stephy 演唱會，一係咧就淨係見到好多你拳賽嗰啲咁嘅嘢啦，呢場咁嘅熱話啦。我哋想問下呢個你嘅熱話同埋可能你四海之後嘅後續啦。咁啊，時至今啦，其實呢場最近嘅呢場拳賽啦，經歷咗呢個賽後啦。咁其實你覺得你哋之間啦，其實係台下恩怨，台上已經了咗啊？嗱，大家都已經釋懷啊？定係其實你有另外一個諗法，即係你哋仲有條刺咧？你有咩睇法咧？你自己點睇？太好啦！今日有你哋喺度做呢個採訪，我本身咧係想出條片解釋下我同佢恩怨情仇噶嘛。好，我真係問得好唔好？問得好唔好？問得好。使唔使飲酒？要飲。喂，又有咩？我係唔想剪片啊，真係好撚辛苦啊！我哋有。哇！你冇 feel 咩 ？OK 啊。嗱，我就同大家講下點解我咁憎呢個林祖傑番薯，咁憎呢個番薯林祖傑點解咧？佢叫番薯爹哋啊！即係點解咁憎佢？首先我同佢識咧係因為我個女仔 friend，佢約咗我女仔 friend 去飲酒，我女仔 friend 驚就叫埋我陪佢。去咗呢個18定係唔記得咗去咗邊個場啦？飲酒啦。OK，飲完酒之後，咁大家加咗 IG 啦，識啦。咁嗰陣時咧，我冇帶現金。我同佢講，我轉數快俾佢。轉數快佢記錄嗰個 send 咗出嚟啦。佢話佢笑我咩啊？笑緊我窮冇錢，要轉數快俾你都唔 make sense 嘅。我窮冇錢，我仲點會轉數俾你啊？係咪先？我冇帶現金啫嘛。你咁樣都可以攞啲嘢出嚟串嘅。之後咧，我哋加咗 IG，佢仲好高興認識你啊，兄弟。以後多啲出嚟聚啊，點。之後咧，仲要時不時 story 啊，同我 like 下成啊，同我回應下。俾個心心。係啊，俾個心心。咁直至到佢去台灣打第一場，幾秒鐘 lock 咗人哋嗰個咧，嗰直頭唔撚識打啦。其實我都冇拆穿佢嘅，因為我哋打拳嘅睇啲廢嘅。我覺得你咩拳賽都有㗎啦，咩拳賽都有啊！你又同我兄弟相稱啦，我都費兩事話你啦。咁兄弟盲撐都要撐㗎啦。我同佢講，我話我直接喺佢個拳賽下邊嘅留言收佢皮，即係講收個台灣仔皮。即係你大家香港人，大家香港人，一定係撐香港人㗎，係咪先？冇理由我撐人哋先㗎。咁佢冇回應我，我都覺得好奇啊！點解回應人哋唔回應我咧？我就好奇啦。但我都冇問佢嘅，直至到過咗個零月嘅時候咧，有人同我講，佢話佢打完之後，佢話人哋問佢夠唔夠四海打，佢話因為佢身邊有好多 rapper friend，rapper 都唔係拳係識閪打拳咩？咁佢問：咦，最近有個四海話自己全香港最好打喎，全香港最好打喎。佢夠閪我打咩？下年我就打佢。哇！呢啲咁嘅説話講出街，我同你本身就識嘅。你同我講呢啲，你就算當時你落唔到台，你同人講咗之後，
你再同我講翻，喂，唔好意思，我嗰晚咁樣講，我哋可以夾一夾，即係我哋可以夾個有流量拳賽出嚟。講真心嘅，呢幾個月大家都明白我是係啲咩為人啦。你只要同我兄弟相稱，我絕對撐你。唔過分嘅話，係咪先？係嘅。呢個對於我嚟講咧，都唔過分。你講啫嘛，又唔係開咗條片話，死開唔夠我打，咪講呢啲啊嘛，係咪先？我絕對可以冇問題嘅。即係私底下夾翻就私底下夾返冇問題，我好撚大量嘅一個人嚟嘅。之後咧，佢唔撚講，過咗幾個月，我喺佢下邊留言，我唔記得仲留啲咩言啦。香港戰神問號嗰啲，佢就 send 到問號俾我，我就話聽講我呢幾個月揾錢，忙撚住揾錢，你周鳩嚟同人講，我唔撚夠你打喎，香港戰神下話咁樣樣。之後佢就打電話俾我，我都唔撚想聽咯，我係真係無視佢咯，因為佢啲水平，呢45秒已經可以話俾大家知佢喺我心目中咩水平啦。何況我當時有操拳，我呢幾個月呢半年冇操拳，日撚日玩，大家都知道。咁卡拉永遠 OK。係啊，咁嘅身形大家都知道係咪先？我真係真係睇唔撚到佢啊！佢打電話俾我，我同佢講，等我得閒先傾下，而家有嘢講，而家有嘢傾，唔撚睬佢。之後咧，佢就開始啦，鋪我片，黑化我，誣蔑我，佢講任何嘢，令到因為我唔睬佢，就因為我唔睬佢，令到香港好多嘅無知嘅人認為佢好好打，因為佢個款認真真係 O K 嘅，實力咧係呢個嘅。但係咧，個款同埋紋身加埋個高大，導致到好多人以為佢再高啲㗎嘛。佢高過我188好似。佢話佢188啫，但佢高我少少183，我諗應該185，報多3 cm，唔知邊輪到報嘅，鞋墊報出嚟嘅。呢個有待啊！呢個事實我哋未知，事實未知。睇下有冇機會 fact check 我哋。我明188係着鞋嘅身高188，可以理解。我着鞋嘅身高都185嘅。你報細咗。你報細咗，我報細咗啫。咁之後咧，飲啖水先。飲啖水先啦。激動我開始。開始有啲 feel 啦，係嘛？之後佢老母臭喺呢個撚樣，大家可以見到佢上網講我任何嘢，佢誣蔑我又好，我所有嘢都好，我都無視嘅，真係無視嘅。我每次心情唔好嘅時候，我先回應下佢。佢從9000 fans 屌我屌撚到4萬幾，佢唔屌我嘅片咧，佢唔屌我嘅片咧係冇人睇嘅。佢真係有，你自己可以睇翻㗎。佢唔屌我嘅片係冇 view 數嘅。放心，我哋都有睇。係啊，冇錯。有 view 數喎，你都。佢呢啲嘢，當時我都無視佢，直到有一次佢直播話阿媽做乜嘢養大我，忍唔忍到？我屌你！即係講到屋企嗰啲。唔係，你講屋企冇所謂嘅，你講我老豆冇所謂嘅，你講阿媽唔撚得咯，你有冇臭閪？嗱，你講嗱，香港人中意話屌你老母呢3個字，我覺得係語氣嘅助語詞，你追啊！冇問題，我最你我助語詞冇問題嘅，但係你話你講撚到屌你老味單親家庭，阿媽做乜養大你？佢咁樣講咧，我就覺得直頭侮辱到家，侮辱到家。如果唔係呢個社會殺人犯法咧，我屌你老母第一個劏撚咗你啊！即係其實你個痛擊位嗰一下，佢打到你咁重，即係你知唔知佢講着就係因為屋企嗰個原因。因為我阿媽唔喺屋企。係啊，你知唔知？媽咪呢個原因。係媽咪呢個原因。你知唔知？我幾撚多老細知道呢件事，講真心嘅，我都警告嗰陣時講咗嘅。我話人哋你明知你係泰國㗎啦，你知唔知泰國買呢條命幾多錢啊？買幾多花生俾你啊？3萬蚊美金咋？我講緊到明啊！我話咗，如果唔係因為我，你真係過唔到今年嘅新年啊！人哋同我講要冧佢，我話唔好，佢罪不至死。再加上你哋搞佢，係人都知道係我，千祈唔好搞佢，唔好搞緊我啊！你哋唔係因為我，你死撚咗啦！你真係過唔撚到今年嘅新年啊！講真心嘅，佢仲要笑鳩我。我警告，我出個 po 警告佢，我話你鬧我阿媽你真係過分咗。但係我依然可以選擇原諒你。你24小時之後跌咗呢個鋪，我當乜嘢事都冇發生過。呢個鋪依家都有噶嘛？係有嘅。我同佢講，大家都係成年。到現時為止啊，到現時。係啊，到依家度為止都有嘅。我話大家都係成年人，你唔好再做呢啲小學雞行為啦。講真心嘅，我哋唔係小學生嘈交，我哋大家都係成年人。你搞到咁撚盡咧，講真心嘅，真係會出人命嘅。我警告咗㗎啦，24小時之後跌呢個鋪。24小時之後咧，
咁冇電，出咗個 post，依家24小時啦，我死海警告你啊！我乜事都冇啊！我警告你啊！哇！個 Walk 哥仲出嚟去撐佢。嗰日咁呢兩日嘅事㗎咯。呢個傻閪，講真心嘅，佢之前揾我喺條街度拍片，我都好配合佢啦。我都冇串過佢任何，真係冇嘅，即係我為人都知我冇嘅。即係佢仲要喺度，如果死海挑窩哥機窩哥，你會點啊？窩哥就話：如果係我嘅話，我會警告佢，即係笑緊暗串緊我。哇！我真係心諗，你唔識我就話啫，你揾我拍片，我無條件配合你。你老味臭閪，你出嚟咁樣串鳩我，我覺得你係人品有問題咯，即係我真係睇唔起啲人品有問題嘅人，真心嘅。就講翻個番薯，嗱24小時之後佢出咗呢個 post 之後，就開始係咁串我啦，由馬拉利亞路啊，大家可以上網睇，我唔多講啦。直至到出現天上人間呢件事前，呢件點樣最撚咗啦？唔容易嘅葉師傅，唔係一講到唔係溝女就最撚咗。唔容易，係咪要洗？我想去個廁所，俾我少少時間，冇咁快。冇問題。好啦，咁我哋啱啱尿逼完啦始終都而家有冇21 shot 啦，係咪？都要屙尿啦。係啊，屙完尿翻嚟，繼續噶咯喎。頭先講到出片鬧你嗰度，鬧出邊鬧我話我阿媽嗰度啊，係忍唔到，我警告佢啊，成啊，講邊度咧？戰神，唔係或者埋泰國過新年。泰國過新年過唔到新年，講真心嗰句，我警告過佢噶啦，但係佢依然出片。24小時之後咩事都冇發生過喎。喺我嗰度咧，我已經笑撚咗出嚟嘅。你真係當我 Lulu 啊，你老母！之後咧，機緣巧合地發生咗呢個天上人間事件啊。之後天上人間最大嘅宣傳始作者咧就係佢。如果唔係佢咧，可能冇咁大 noise。嗱呢件事咧，首先我冇錯嘅，大家都證實咗天上人間呢件事，我就唔講啦。知啊，呢個係。大家都知。今日講番薯啦，佢咁樣去誣蔑我，再加上你知唔知？淨係話我唔回應佢，話我唔夠佢打，話我唔夠佢打呢一樣嘢啊，食撚咗幾撚多無知少女啊！真心嘅，我香港拳王唔係我羅祖勝啦，全香港最撚好打係人都知㗎。你話我唔撚應鳩你機，話我唔敢同你打，即係呢件事係人都覺得你日日操拳以為你打贏我啦，但係事實上我真係睇佢唔撚到。大家都會見到我操拳呢一個月。我操17次，17次唔代表17個鐘啊，係啦，同埋17次之餘，我仲要晚晚去飲酒，打比賽前一日我都要去開香檳飲酒嗰隻嚟嘅，證明佢有幾撚廢，我真係睇佢唔撚到，45秒已經係最好嘅交代嚟嘅，講真心嗰句。點解我一定要第一個 round 咧？我本身係諗住玩撚到佢死，但後來咧我發現咧唔可以。如果我打晒6個 round 咧，佢有可能會講。又話香港最好打，我啊 B 組都唔係啊，香港拳王都唔係啊，我都可以捱到你6個彎，我已經幻想到佢一定會咁樣答㗎啦，所以我抹晒你所有後路，我就話俾你知，你喺我四海眼中你值45秒㗎咋，真係值45秒㗎咋，全香港都知道，已經可以證實晒所有你嘅實力啦。你話你幾認真操拳，你認真過2年，你係超越唔到我認真嘅15年㗎。台上10分鐘，台下10年功，係真係冇撚有錯嘅，真心嘅。即係佢挑戰我，講真心嘅，佢已經係侮辱緊全香港嘅職業拳手。佢話我唔夠佢打，我香港最好打，我唔撚夠你打，你真係笑緊之前輸俾我嘅人啫。你真係笑緊香港所有拳王啫。就算唔係香港拳王嘅拳手，都一樣打得巢佢，因為佢技術咧就真係。有目共睹，唔需要多講啦。有目共睹就係咁樣樣。佢點樣樣去令到我憎佢？點樣去令到呢件事發酵到我打佢？某方面講佢好成功，冇資格嘅拳手都可以挑戰到我呢種 level。某方面講好成功，因為踩到底線。踩到底線。第二咧就係、其實佢人設同埋佢所有嘢都行得好成功，網絡上好成功嘅。但係佢爭一樣嘢，爭實力。如果呢條撲街有實力嘅，真係玩撚晒㗎啦。好彩有實力嗰個係我咋。好啦，咁
我哋講完呢個即係嗰場咁嘅拳賽啦，其實因為其實我都見死開你，其實你除咗即係以前你可能打拳上面啦，到而家你其實你拍好多片啦，你可能係半個 KOL 啦當，跟住到你真係而家又會有自己事業啦，即係可能係大閘蟹方面啦咁樣。咁其實你而家係點樣定位自己咧？即係你係會即係你係。其實我做所有嘢咧，係咯，我啱開始大家可以見到我 IG 啱開始 po 嘅片咧係採訪拳手嘅。我想你做街訪啊嗰啲冇錯冇錯，我啱開始係採訪拳手，之後再採訪普通街坊女仔嘅。因為我嘅心態咧就係因為打拳成就咗我而家嘅所有嘢，去回饋翻俾個拳壇。後來我發現我拍片得拳壇人睇，普通人係唔會睇嘅。但係我要做嘅所有嘢就係令到香港所有唔睇拳嘅人都要留意翻呢個拳壇。所以咧，我換咗第二條賽道，我紅咗先。你唔好理我點樣紅啦，我紅咗先，再將呢個流量帶翻入呢個拳壇，去成就拳壇所有嘅人。可能我唔係真金白銀俾你，但係我俾你嘅流量，流量就係錢啦，流量就係價值啦，係咪先？呢個係換個位去支持翻個拳壇，因為我係拳手出身，我太清楚。拳手幾辛苦啦！香港拳手係冇錢㗎，香港所有香港拳王都好啦，打場比賽得飛嘅咋，佢有3萬蚊飛，佢賣到飛就有錢，佢冇飛就冇錢。你啱啱都有講到啊，即係拳手係冇錢嘅嘢，我哋真係有俾錢買㗎，350蚊，真係要撐㗎，個個都係啊，一定要啊！真心多謝你哋嘅，因為咧拳手係冇錢嘅，因為我哋都想睇嘅，想睇嘅我哋。你哋嘅支持，你哋嘅上網買飛，你哋嘅現場買飛就係對拳手嘅支持。因為你哋唔買飛睇咧，拳手就冇勇撐，就係咁樣樣，咁簡單。唔可以賭博，唔可以賭，真係唔可以賭波。你賭波，香港拳手已經夠慘啦，冇翻住工操住拳，流住汗流住淚去操拳。但係全部得飛，你個個都以為拳手打比賽有飛免費俾你睇，全部都拳酬嚟㗎。所以如果你支持香港拳手，你就必須要買飛撐佢咯，真心嘅買飛撐佢。你唔好叫佢請你睇，你講得出請你睇呢句説話，你已經唔係自己人嚟㗎啦。真心嘅，只要你支持香港運動員，即係點樣都要支持下啦，即係無論點樣都好。350蚊。食餐飯啫嘛，飲杯嘢都冇用啦，飲杯嘢都冇。但係拳手付出咗幾多？你打一場拳賽至少要付出幾個月時間。你見番薯付出2年就知㗎啦，係咪先？所以都要撐嘅，我哋覺得都要撐嘅，始終本土嘢。咁即係定位上面，你覺得你點樣都出個名先，跟住再諗其他嘢，點樣回饋翻佢哋？咁其實你又覺得你而家有咁即係？而家嘅成就啊，或者點樣都好嘅際遇，其實係咪全部都因為打拳開始？打拳帶俾晒你全部嘢，定係有其他方面嘅嘢，係咯，令到你有咁樣咧？打拳令到我學識咗好多人生嘅道理啦，同埋打拳令我識咗好多唔同階級嘅老細啦。打拳令我學識咗好多道理，做生意。其實講真心嗰句，你識老細係冇用嘅。我23歲、24歲嘅時候，我已經知道咗。但係你要點樣先可以令到你識嘅呢個老細可以轉化為錢、轉化為資源咧？咁就必須要係你有咗。假設你係老細，係 OK， 我係拳手，你好崇拜我，你餐餐請我食飯，呢個就係我嘅價值。但係咧，你嘅錢係冇俾我噶嘛？係咪先？我要創造我嘅能力出嚟，令到你知道，你可以將你嘅錢投資喺我身上。我有飛聊啦。冇錯，打拳係我嘅能力。我可以令任何一個老細投資我開拳館，但係拳館唔揾錢，所以我唔做。所以咧，我就選擇咗去做生意同拳無關嘅嘢。我做流量，同埋我做大閘蟹嘅時候咧，我從啱開始，我連買人。我去俾錢叫人派傳單嘅錢都冇。所以你係自己派啊，自己跑樓，跟住之後自己。天水圍每一棟樓，我基本上派晒。我從一棟樓35層啦，要1個鐘零45分鐘左右先派晒啦。到後邊可以1個鐘零20分鐘。拓海咁樣。嗰陣時而家去走住秋名山大閘蟹咁樣派，同一派係唔一樣嘅。因為我真係窮嗰陣時，窮到係連請人派傳單都冇。雖然嗰陣時我未拍 IG，冇咁多人識得
大家地拳壇嘅人一定都識我。我周街去同人講 ，hello 你好，我係做大閘蟹批發㗎。我呢度有我哋嘅報價啦。咁如果你大閘蟹嘅期間啦，你有任何需要，你同我講。我一定俾個最好嘅價錢俾你。我每間餐廳咁樣去行。我見到好多人係識我嘅，佢唔出聲，但我知道佢一定認得我。我嗰陣時候同你講，我而家塵唔緊要，我而家你哋睇我係唔起唔緊要，我一定會揾到錢。我揾到錢嘅時候，你哋必須個個都睇得起我。我嗰陣時係真心嘅，我係好大負擔。你作為即係個志氣、個底氣嘅問題係咪？係啊，假設你而家係香港拳王又好，假設你係一個三線明星都好，我叫你去派傳單，你夠唔夠三線明星？你都覺得好撚恥辱啦，係咪啊？何況我香港拳王喺香港拳壇係最撚好打，當時都係啦。我仲周街去每間餐廳去 sell。講真心，呢個唔係假嘅，好撚多餐廳老細都識我，絕對可以出嚟講。我四海當初係點樣攞住份報價單過去俾你睇嘅。幾多人係連 show 都唔 show 我，電話都唔撚俾我，唔使咁樣樣嘅。但當時我因為窮，咁揾錢係第一㗎啦。你窮嘅解決咗呢個問題，窮始終喺香港冇辦現法。實呢個社會，現實嘅社會冇辦法。係啊，所以人哋話我揾到錢，有老細撐有成，屌你老母都要係捱過咗嗰個階段。係啊，其他嘢就係攞翻嚟嘅。係其他嘢自己捱翻嚟。咁你嚟緊有咩方向去發展咧？即係喺未來可能嚟緊嘅時候咧，係會想點樣去發展？首先，我拍片嘅時候咧，我第一條片咧係諗住1000蚊請路人靚女去食香港嘅嘢食嘅。點樣先可以1000蚊請靚女周街食嘅？第一條片係咁樣樣，先可以揾翻。嗰陣時咧，我揾咗一個女仔我識嘅。因為我第一日出去拍嘅時候，我發現咧，你又要揾個靚女，又要冇食飯，又要演上鏡，要同你拍片係好撚難。滿足晒呢個4個條件係太難啦，揾唔到。我就揾咗自己一個女仔 friend 去拍，發現係好難有續集嘅。當然，我當時個流量都難跑得上。好難拍呢條片出到流量一定有嘅，但我揾人好難揾啊。即係 continue 唔到。係啦，冇錯。咁我就點解會拍女仔拍街坊？就因為咁樣一定會啲人點樣都會睇一兩秒，睇完之後咧，同埋我係識到更加多嘅靚女，為我之後轉型。即係好似我而家，我揾邊條靚女出嚟同我拍食嘢，佢唔揾拍啊，係咪先？有冇機會係揾埋我哋一齊同啲靚女拍？冇問題，我哋都可以食下嘢㗎。我哋都好係，我哋都食得㗎，我哋都。OK，冇問題。我哋淨係可以而家招到係飲酒先啊，飲住酒先啦，飲住酒先啦，最後一 shot 啦，最後一 shot 啦，嚟，最後一 shot 啦 ，thank you 咁啊，下次呢一 shot 就係代表你帶我哋食好嘢喎。OK，帶埋女，帶埋女，自己帶定係你準備？梗係我啦。好啦，咁交翻俾你咯喎呢啲。我哋要體驗下咩叫真正嘅拍片咯。所以你未來嘅方向就係呢方面拍片嘅發展。拍片好多嘢都係有個計劃，但係計劃永遠趕唔上變化。就係可能我係呢個路線，咁可能我都會拍其他嘢啦。但係呢個路線我一定會拍，因為我好中意食嘢。我好中意，好想做 foodie 啊！本身好撚想食兩碟吊龍伴啊嘛。係啊，食兩碟我記得㗎。我哋記得㗎。咁我哋約定㗎咯呢樣。冇問題，冇問題，咁喺臨尾呢個訪問啊，你有冇啲咩建議可以俾到一啲香港年輕嘅拳手咧？因為始終年輕嘅拳手都要係帶翻個建議俾新一代嘅。唔好講年輕嘅拳手，講年輕人啊。好，我覺得嗱，首先如果你係跟老細嘅，你就一定要聽老細話。點解？之所以佢係老細，你係打工嘅，佢嘅思維同你就係唔撚一樣。就係唔撚一樣。當時我都係我老細屌我，心諗你咁又屌，咁又屌，屌乜春啦？佢之所以佢有錢過你，佢叫你做，你就係要做，無論再情再理，你幫佢打工你都會做。同埋佢講嘅呢樣嘢一定係啱㗎。你可以質疑有錢人嘅道德，但係你唔可以質疑有錢人嘅睇法同埋思維，質疑唔到㗎。佢之所以係有錢人，一定係有佢獨特嘅諗法，佢先可以做到。係啊，明白。即係佢有啲咩？聽話、聽教、聽屌，屌屌你
嗱，除非佢係冇道理咁屌你淨你啦，係屌你老母咁樣係啊，除非啦，就係屌你老母，佢話你做錯事，你應該點點點，已經好好㗎啦。啱聽咪聽咯。啱聽咪聽咯，嗯唔撚聽你就走啦。注定你係 loser，你係失敗者。講真心嘅，如果你走你係失敗者，留得落嚟嘅個個都係精英。嗯即係我啲員工我照屌㗎，因為我啲老細、我啲教練唔撚啱就打柒你㗎啦。嗯你做得唔啱就屌柒你㗎啦，啲老細係咪先？老細憑乜嘢受你氣啫？我俾錢你就負責俾我屌㗎啦，係咪先？我俾錢你，我仲要教你啊！你嚟我呢度讀書㗎，你俾錢我啊！讀書留翻學校。留翻學校，你出撚咗嚟呢個社會，你做得唔啱，老細就係要屌你㗎啦。唔通老細就陰聲細？我同你講，我真係陰聲細同呢個員工講，你啲員工唔撚聽，我係要屌佢哋先聽，聽撚完就要走。呢啲咪唔捱得咯？你唔捱得，你就注定咗你揾唔到錢。嗯可能佢哋過多幾年後，佢明白呢個道理，但係起碼我四海喺呢度咧，我已經教咗你，好撚仁慈㗎啦。我同你講，所有員工都好咧，1、2、3頭3次我絕對唔會屌，你做錯乜我都唔會屌。嗯。 3次之後咧，我都唔會同你講你有3次機會。所有人喺我心目中，我都會有個次數嘅。嗯，呢條女喺我心目中，都係3一人有次3次機機會唔係會。 3次，唔係3次，係呢條女正常有3次，佢特別靚有5次或者10次。每個人嘅機會次數都唔一樣嘅。睇樣。係啦，睇樣。一次啊，係。我哋有一次啊，我哋係啊，直接屌啊，屌你！俾機會啊，我嘥哋。氣啊你快走啊你唔好。係啊，睇啲女咩樣咩樣俾咩機會啊？係。但係每人有3次機會可以望空姐啊。基本上再啦重每人有3次機會係啊，啊我記得啊。好啦 OK，最後一條咯喎。最後咧，一條咯。其實呢個都唔算係問題，就係咧，阿仁咧一直都好想體驗下乜嘢係拳擊啊！即即係體驗下到底四海你嘅重拳你會死喎！又死。咁嗱，我哋磅數爭啦，係咪？咁我53、4 kg 啦，你80幾啦，80幾啦咁樣。咁你打翻50幾個重量啦，減半50%，係50%都死係咪？都死。 50%，我驚你跪低喺度嗌媽咪啊！咁啊，再減半啦，係我想象翻。唔係我試10%，再試20%咁可以食2拳，咁唔公道。咁20%，25%，咁我就想象翻4倍好冇？即係佢諗即係翻，四海想翻4倍個力度。佢腦入邊就乘4咁樣咯。好嘅，但係我死之前，我仲想個問題就係想四海你就係即係一句説話去總結翻四海今年幾多歲30歲。 ？30歲。總結翻30歲前嘅四海，誒一句説話一句説話30歲同埋30歲之後啊，係30歲前同埋30後，後去警惕自己30歲後，可能30歲後你睇翻呢條片係，30歲前 OK 一句説話，30歲後一句説話，一句説話，你講到嘢㗎嘛？ 30歲未醉啊我講我醉佢哋係啊。30歲之前咧唔狂，能力有限；30歲之後仲狂，能力有限。嗯呢個係中文嘅博大精深，自己去諗。嗯，係啊，講真仲窮狂狂狂啊！狂，明白。明白。參考。我哋會，我今晚我今晚瞓喺醫院嗰度嗱我就狂我下就諗下呢句説話嗱，呢句唔使播出街我諗嘅，唔使播出街，我同你哋講啫。30歲之前唔狂嘅意思咧，就係30歲之前唔狂、唔高調、唔成啊，你做唔到大事，從低做起，一定係要你。假設你100萬，你可能買90萬嘅錶帶出街，要贏要成要做出嚟。你30歲之後，你再做呢啲嘢，就已經好撚冇能力㗎啦。嗯肉酸。肉酸㗎啦，即係好似我30歲之前，我揸跑車啊、成啊，去炫耀啊，唔好講呢個，唔好太多人30歲之前嚟揸跑車。唔係，但係都起碼都係 top 㗎啦，都係最頂尖㗎，都係最頂尖㗎啦。即係好似啊，你30歲之前你可以請女仔去食日本嘢，但係30歲之後，你請女仔食日本嘢，唔係食 omakase 嘅話咧，就有少少肉酸㗎啦。因為依家啲港女個個出去食嘢都食 omakase 啊嘛，我請你去食
嗰啲普通嘅壽司郎，你會屌你老母啊！你而家16歲都食緊啦，你而家你仲會咁樣開你帶我食壽司郎？嗱，當然我係講緊某些女仔啦，但係好多女仔依然都係比較正常嘅，因為我想成為咁樣樣嘅人。我講緊係咁樣樣嘅理想啦，但唔係每一個平民都係想成為咁樣，大家都想平平淡淡嘅。咁當然平平淡淡嘅男女之間咁食壽司又食乜都冇所謂啦。但係我嘅目標比較高，所以我定立嘅比較高啫。因為我身邊嘅都係呢啲人，唔通我四海請條女出去食，除非啦佢真係中意食啦，我想去食大家樂啊，係咪先？你有錢請去食大家樂。同埋你窮，淨係可以請人食大家樂係兩回事嚟㗎。層次問題啊，即係好似我28歲之前，我都係餐餐食雞蛋嘅。我而家都係餐餐食雞蛋嘅，係唔一樣嘅。以前係窮，唔係以前係窮，淨係可以食雞蛋。而家我哋食翻個味道。錯，係真係營養。因為唔到係呢個答案，因為唔到喎。我咪講，因為講真啊，因為肉類係有毒素嘅，肉類啊成啊，所以食完之後好多人背脊有粒粒啊成啊，因為佢唔夠清。雞蛋係最清最純嘅蛋白質，佢唔會令你上火啊，唔會令你燥啊，唔會令你成啊，唔會生痘痘啊成啊。但係肉類你食得多咧，係對身體唔好嘅。點解咁多人食素？係就係咁嘅原因。蛋咧係最靚嘅蛋白質，所以咧我呢一兩年呢幾個月啦，我乜嘢都食，我突然間覺得咧，我背脊生粒粒，就證明我食啲嘢咧，我食啲嘢咧係唔靚，唔係你越有錢食嘅就靚。食品食物佢係唔分層次嘅，雞蛋大家都係原始，係大家都係原始。雞蛋咧就係最靚嘅蛋白質，你食幾多雞蛋都好咧，你唔會有毒素，起碼唔會咁多。我唔知而家啲雞蛋點樣樣啦，但係起碼雞蛋係最靚嘅蛋白質。我有錢，我依然食雞蛋，雞蛋炒番茄，番茄炒雞蛋，我依然都咁食。大家有留意開 story， 我日日早餐都係10隻蛋炒番茄嘅洋葱有營養，番茄有營養，雞蛋有營養，夠㗎啦。我要嘅係營養，我要嘅唔係呢個食物有幾貴，有營養得㗎啦，係啊。到30歲後嘅你，都依然係番茄炒蛋。都依然 OK。30歲後，擇善固執，之後嘅你睇翻就係冇變，係大嘅初心冇變，都係咁。係 OK，敬我食我嘅。多謝。OK，希望唔使死，係希望唔使死。哇！去到呢一刻其實都有壓力㗎。你上咗台其實有冇壓力嘅咧？啱開始細個打比賽都有嘅，而家就冇啦。打波就冇，當食生菜。你諗住廿個人望緊做唔係你好大手啊！你唔係生菜啊！你呢個係我話俾你知，我陣間會咁樣接觸到你嘅，咁樣接觸到你係。 25%嘅力，啱嘅。你要介紹翻呢個係25%嘅，之後上場。係咪周星馳功夫嗰啲啊？嗰個坐翻低啊！水游大師，安斯近天啊！下邊唔會驚，下邊唔會打到你，呢度呢度嚟嘅。就呢度。嗌人自己倒數啦都要。係啊嚟咯！我要聽倒數啦。我數1、2、3。你所以3，你唔會1、2就打嗰啲啊？ 1、2、3再打。你嚟啊！我谷實啊嘛，我要谷實㗎。 1、2、3你將佢高實，1、2、3再高實啦。嚟啊！嚟25%嘅力啊25%嘅力。係。25%嘅力。 Ready， 3、2、1，我數。 OK。1、2、3數，喂，重新講，做呢個，好嘅，OK 啦。我數。 OK。開始。嗱，1、2、3，其實都冇25%。掟嚟咯，唔係你10%。就10%，嚟個真係25嘅。你咩感覺先？我有啲 feel 嘅，但係你哦。認真。唔好意思，又要打多認真。嚟個。我死㗎！ 25%。我數啊，度位先。我到好。 1、2、3。定啲嚟。新手。 1、2、3，第4下先。OK。 1、2、3。呢個就25%。
好賺啊！好賺啊！ OK，我想飲翻4倍，我想飲翻4倍。其實講真，25%我都唔知有冇真係20%做。唔係因為飲咗啲酒啊嘛，大家有冇啲酒？飲個肚係咁樣夠啦！啦。我感覺都強烈咗嘅。 OK， OK。 Thank you，今日不如我哋今日咩叫食我？咩叫食我？咁我哋今日第一集完啦，有啲痛，仲有啲痛。咁我哋第一集最住講真係咁樣，睇下下集。多謝四海。係多謝四海先。咁 thank you 四海今日做我哋嘅嘉賓啦。咁然之後，大家可以留言，下次想睇咩嘉賓？係啊，唔使俾人打嘅，但係唔使俾人打唔使俾人打，係照飲酒。照飲酒，飲酒一定要。OK，thank you。 Thank you。